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B 啊。呢條片出街嘅時候呢，應該過咗年噶啦，所以同大家喺度講一聲新年快樂先。咁就祝大家2023好過2022啦。咁今日呢，就去一間名字好熟悉嘅餐廳，但係呢，佢因為搬咗之後呢，就有一個全新嘅風格。我講緊嘅呢，就係呢一間叫做金鳳2.0啊。咁有啲觀眾都知道呢 Bayview 嗰間金鳳就已經搬咗啦，就係搬咗嚟 Yonge 街呢度6114號 Yonge 街，大概個位置呢，就係 Between Steeles 同埋 Commer 呢，其實喺 Centre Point 南少少，南兩個街口就已經係㗎啦。咁點解佢哋要搬呢？我就真係無從稽下啦。如果邊位觀眾知道個真正原因嘅話，不妨喺下邊留下言分享下。咁佢哋搬咗之後呢，除咗喺個名嗰度加咗2.0呢個字之外呢，其實佢嘅裝修風格啊、餐牌呢都同其他嘅金鳳唔同嘅。咁佢餐牌嚟講呢，除咗精簡咗之外呢，仲多咗一啲新嘅元素啦。咁餐牌就一陣先至再慢慢詳細解釋啦。但係佢有一樣嘢呢，佢由 Bayview 金鳳已經開始係㗎啦，得佢哋有賣，而其他嘅金鳳冇賣嘅，就係佢哋嘅港式鐵板餐。呢度亦都不例外，繼續有賣鐵板餐，所以今日我哋係特登落嚟鋸鐵板嘅。咁另外我諗其實大家一聽到 Yonge and Steeles 呢啲位呢，最擔心嘅一樣嘢就係泊車位啦，係咪？咁其實我自己都有啲擔心嘅。而家就係禮拜五嘅晏晝4點30分啦，影一影個停車場嘅情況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好明顯我身後呢啲就係員工嘅泊車位咧，咁都唔係話唔泊得嘅，即係如果你有位都可以泊。但係呢，其實另外嗰邊就真係唔係幾多泊車位。我諗而家大概粗略估計數一數呢，我諗20個泊車位度啦。如果冇嘅話，就可能要泊橫街，但係泊橫街就要睇時睇候嘅，即係比較麻煩。咁比起以前金鳳 Bayview 嗰度呢，就係多好多停車位嘅。咁Yonge街就係咁噶啦。咁亦都可能因為佢哋想轉客路啦，我諗其中一個原因係咁啦。咁因為Yonge街好多人其實都唔需要揸車噶嘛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落嚟試嘅話咧，呢一樣泊車嘅因素就要係其中一樣考慮嘅因素。Anyway， 入去睇下先。今次嘅 voiceover 比較特別啊，因為我喺酒店做，我而家喺嚴寒嘅 Saskatoon。咁講翻佢嘅餐牌先，頭先就講過佢呢度叫自己做金鳳2.0啦。咁最大嘅分別就係個餐牌唔同啦，因為一般嘅金鳳佢係一本好似書仔咁噶嘛，呢度就係一塊過膠卡，就有兩邊嘅。而選擇方面呢，我頭先講過係比較精簡咗嘅，但係同時間亦都多咗啲新嘢，例如好似呢一個常餐啦，咁佢都有成7款俾你揀嘅，而每一款都會包嘢飲。但係喺早餐方面呢，選擇就少咗啦。以前呢都有好多嘅，我記得，而家就得翻 A 至到 I 啫。咁可能佢哋都係 keep 住一啲比較多人嗌嘅種類呢，冇咩人嗌嗰啲可能就篩走咗啦。而喺甜品方面都多咗啲新種類，例如呢一個漏奶華啦。而喺價錢方面呢，都好似係貴咗1-2蚊左右啦。咁始終Yonge街價錢係貴少少噶啦。同埋有冇發覺冇咗下午茶呢一樣嘢啊？我問過店員噶啦，佢哋話短期內都唔打算會做下午茶，有啲可惜啦。講過今日要嚟鋸鐵板啦，但係鋸鐵板之前呢，食一個熱辣辣嘅石鍋飯先。我哋今日嗌呢一個呢，就係吉列豬扒滑蛋石鍋飯啊，就18蚊連嘢飲嘅。拎上台嗰一刻咧都幾吸引㗎，熱辣辣噴晒煙，仲喺入邊咧啵碌啵碌咁樣，加埋啲炸豬排又香噴噴喎，賣相就 OK 啦。不過咧味道就要試過先知。其實就咁睇落咧，就有少少似嗰種日式豬扒蛋飯，即係 katsudon 嗰種，但係佢嘅蛋咧就冇落咁多湯去煮嘅，所以咧係比較實翻少少，就似翻我哋港式嘅滑蛋。豬扒就咁夾上手咧，睇落個樣就幾靚仔啦，厚度適中，顏色 OK， 同埋咧都仲有肉汁剩。滑蛋入邊咧就煮咗少少洋葱啦，咁你而家見到個蛋咧都仲係幾流質，但係咧你個蛋會越食越實嘅，因為個石鍋咧係咁不斷加熱喺度煮緊啲蛋。而喺飯方面呢，就係用咗絲苗白米，唔係用日本米，因為佢始終唔係一個日式嘅豬扒飯，所以食落呢其實有啲似煲仔飯，加埋個石鍋呢，因為好熱噶嘛，而個底嗰度呢係會形成咗飯焦添。講翻件豬扒先，頭先講過啦，炸嘅顏色就幾靚，肉汁都仲有，食落去呢個口感都 OK， 但係唯一呢，就係我覺得佢哋需要換油啦，呢度呢係真係影響咗成塊豬扒嘅味道啊！如果換咗新鮮嘅油呢，會好食好多咯。撇除個炸油嘅新鮮程度之外呢，呢一個飯我非常中意一個地方就係佢好熱，你係由頭到尾食落去都係咁熱嘅，佢嗰個石鍋功能呢，真係冇得頂嘅。如果大家中意食熱嘢，尤其是而家冬天凍冰冰呢，呢一個你真係要考慮下。佢石鍋飯除咗呢一個炸豬扒之外呢，你有另外一個係西冷牛扒添嘅，所以睇下你中意食豬定食牛啦。跟住就係到今晚嚟嘅主要目的啊，鋸呢一個港式西冷鐵板，24蚊一份就包茶包雪糕同埋配飯意粉或者薯條都得。
嚿西蘭扒睇落都幾靚仔，兩大嚿，每一嚿都有成寸厚㗎。戴翻個頭盔先啦，港式鐵板餐嘅牛扒咧就真係唔好對佢有咩期望。10間着咗11間咧都會將啲牛扒揦到咧不似人形，咁就問題就係話佢哋揦得有幾過分嘅啫。呢度咧我就未知，一陣試完話俾你知。不過其實食鐵板餐呢啲嘢唔係為咗個肉質嘅，主要就係為咗佢夠個汁水嘢味咧，同埋呢一啲聲。呢個鐵板聲絕對係我自己嘅 ASMR 啊！我應該咧第時瞓唔着失眠咧開咗佢嚟聽住嚟瞓啦。鐵板我哋就嗌5成熟 ，OK 啊，都仲有紅色，咁加埋仲有少少係因為揦過啦，係咪？呢啲嘢始終都係咁噶啦。但係切落個質感咧都幾腍身，所以咧都有少少期望嘅。薯條方面就係一般加拿大嘅港式茶餐廳好中意用嘅 crispy fries 啊！我唔明點解佢哋唔用 crinkle cut 波浪紋薯條嘅，嗰啲索汁真係一流啊！而牛扒方面呢，佢哋都算唔係揦得太過分，所以都仲有少少肉味嘅，而且肉汁都係有嘅，同埋仲有少少咬口，唔會話完全腍到呢都唔知自己食緊乜嗰種。汁水方面呢都幾惹味，今日呢個係蒜蓉汁，不過呢我覺得始終都係配翻黑椒汁會好食啲。咁唔知你又中意啲咩汁呢？講起金鳳呢一個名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香港嘅金鳳鐵板餐呢？排晒隊噶嘛，我爹哋都帶過去食一次啊。overall 我都幾中意呢度啲鐵板嘅，同埋你見到側邊都好多人食，加埋而家呢冇乜餐廳做鐵板嘅啦。如果你都係同我一樣係鐵板愛好者嘅話，不妨過嚟睇一睇啊！唔中意食牛扒唔緊要，佢仲有雜扒啦，同埋一個日式咖喱唔知豬柳芝士漢堡扒，哇個名長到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咁啊唔好唔記得餐後杯雪糕啦，都有好多口味揀。我哋今日呢就揀佢嘅黑芝麻，佢呢度金鳳黑芝麻雪糕係幾好食嘅。咁總結嚟講呢，價錢係提升咗少少，地點呢可能對你嚟講唔係幾方便，泊車係可能會有啲問題，同埋呢個餐牌係細咗嘅。不過其實今日呢，我特登過嚟都係為咗食佢嘅鐵板餐，因為我講過呢，其他嘅金鳳係唔做嘅，所以我係唔會介意揸車落嚟食鐵板餐。咁今日埋單呢，就係現金9折嘅，我唔知佢係長期做啊，定係可能新開咗個 promotion， 呢度就唔係幾清楚啦，sorry 嚇。以前佢仲喺 Bayview 嘅時候呢，我就成日去買早餐啊，或者買下午茶嘅。咁我而家搬咗嚟呢度呢，咁我諗我就淨係當佢係一間鐵板專門店啦。當然呢個只不過係我自己嘅個人睇法啫，因為我唔係住喺附近啊嘛，或者可能你住喺附近呢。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仲未嘅話呢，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再一次祝大家新年快樂，2023乜嘢都好啊，好過2022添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